3至4人單位一般都係做2房1廳，今次有條長走廊呢，就令到可以開到3房1廳。每間房仲有窗同埋冷氣機添啊！大門旁邊就係一組獅字櫃，呢個獅字櫃帶有玄機啊，因為佢中間做咗一個伸縮嘅隱藏台啊，咁可以根據你平時嘅需要，半開或者全開都可以。咁我哋繼續參觀客廳嘅部分啦。客廳呢，牆身就做咗一隻淺藍色嘅乳膠漆，配呢個深灰色嘅地磚。嚟到今次心臟嘅地方，呢條長走廊左邊呢就係第一間房，配咗一個上下格床。第2間房呢就係一個書台組合櫃連埋單人床。呢個走廊窗就可以將光線引入呢個客廳。咁主人房呢就係一組嘅大衣櫃，連埋一張雙人嘅油壓床。客廳後邊呢就做咗一組吊櫃。嚟到廚房部分啦，個顏色都係貫徹翻客廳嘅主色，中間做咗個不鏽鋼，容易清潔啦，又時尚。台面就做咗石英石。廁所呢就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效果啦。嚟緊如果新公屋居屋準備入伙嘅，隨時可以揾我哋設計師幫你免費報價。